我好想收你扎花，雖然你係一位男士，我唔介意，但係你係咪想我變到好似之前有位歌手？你係冇睇新聞的，我唔係話你有乜嘢，只不過 better safe than sorry， 明唔明 ？To safe no sorry。我收咗㗎啦，我收咗㗎啦，我收咗，夠㗎啦，係啊，冇乜阻大家時間，坐翻低啦。多謝你，我真係多謝你，真係你留低送俾一陣行出去嗰位女士 ，OK， 幫我轉贈俾大家嗰個花啊，多謝你，好，冇辦法啦，我都想。攬下錫下咁啊，但係我都仲有成，我都唔知幾長，18咯，今日好似係咪？哇！係啦，你哋係最早買飛嗰批嚟嘅咯喎。好嘢啊！係除咗多謝你哋之外啦，有隻歌咧係未唱完嘅，咁今日咧我就唔理啦。我知道有一啲朋友咧係聽唔知道嘅，亦都唔緊要。總之我有一隻歌咧係唱咗3日㗎啦，又唱咗27號頭啦，28號我唱咗28號，29號嬲嬲地又唔唱啦，30號琴日又唱咗啦，仲有一段，唔好。唔使飲水，我啲汗直情好似瀑布咁啊！今日唔知做乜啊！哇！你睇 ，anyway， 我完全攞唔，我直情而家咧聽咩音都好咧，我唔知道隻歌係點添啊 ！OK，yes，OK， 搞掂啦，唔該 ，Call Damon。好高喎，好似係咪？莫非你杯茶也可盡情地喝吧？別為沒有人在為你聲沙。由於最尾嗰個音咧，我喺第一場已經唱咗㗎啦。咁你自己上 YouTube 我 channel 咧睇翻26號晚嗰個，你就會聽到嗰個。唔係完整啊嘛，冇多冇少啊，四段嘢唱晒，好嘢！咁我哋可以開心過年啦，我哋。喂，我哋真係未試過一齊過年好似。我係第一次喺紅館嘅，其實我都幾興奮。頭先咧，我哋彩排嘅時候咧，係一個人都冇嘅喺座位，跟住我咧就覺得有幾開心啫。你係我，但係見到你哋咧就真係好開心咯。點解黃色嗰度有啲空位㗎？camera 係咪 ？sorry， 對唔住。有錢嘅，爭啲想鬧人㗎啦。唉，其實咧，我呢10幾日啦，或者20幾日，係點啫？係都要喺我講嘢嘅時候嗌我嘅啫。我知道，好好聽啊！我名我覺得，你哋嗌就幾好聽。佢講咩？有冇翻譯俾我聽？我就咁講 Eason 啫，係嘛？其實咧，我諗我做完呢個 show 之後咧，我會開翻一個燈牌
什麼時候開關嘅一個課程啊！因為咧個牌係照住台上面嗰啲人嘅，咁啊你哋梗係又或者唔到，係嘛？温柔啲，你要學你就冇嘢學嘅啫，你淨係學温柔嘅啫，你唔使開關嗰啲唔使理㗎啦。Anyway， 都係講廢話嘅啫，咁啊唔好理佢，佢係好中，佢係冇人理㗎屋企，所以咧佢成日都要嗌我名，咁啊等人注意，千祈唔好關注佢，我係當聽唔到。好啦，我都講咁多啦，跳舞啦，好唔好啊？